知道呢件事啦，10月開始籌備啦，咁你知我好中意劇透噶嘛，咁但係我都忍痛地完全要 keep in secret 啦，完全一少少都唔可以透露啦，咁所以就終於launch 咗去咗米蘭，今日終於 officially 去 release 呢一個 collection 啦，咁係好興奮嘅，咁又話因為Giuseppe Zanotti 係一個好 iconic 嘅品牌啦，亦都係一個好 elegant 好係啦，係一個時裝界嘅一個指標啦，咁所以我自己係好榮幸。整咗啲咩 product？今次我哋呢個 capsule 嘅 collection 咧，就係有一個黑色嘅 tote bag 啦、黑色嘅 boots 啦，同埋白色嘅 sneakers， 係啦，咁就以玫瑰金啦、粉紅色嘅 touch 啦嚟做一個overall 嘅點綴。有幾多係你平其實咁樣講好似奇怪咁，但係其實成個係啊，即係成個 design 都係我自己好堅持、好想要嘅布啦，可以，因為玫瑰金係好代表到我自己好中意嘅一個 material 啦。咁跟住粉紅色亦都係我同神徒嘅一個link up 嘅顏色啦。咁同埋因為我自己最初接呢一個工作嘅時候，我自己即刻諗起愛嘅，咁所以我就即刻浮現到係呢一個心形出嚟，咁所以我就即刻同 Lisa Zanotti講話我好想有呢一個平時好中意畫嘅心形去擺落3樣 protocol 咁樣，好榮幸啊！係好榮幸嘅，因為呢樣嘢對於香港人嚟講啦，又或者對於香港嘅娛樂圈嚟講，其實都係一樣值得開心嘅事啦。係啦，咁我都係咯，出道咗就嚟7年，其實都係好少嘅年份啦。咁但係都可以有咁嘅機會，係咯。對於中意 fashion 嘅自己嚟講，係好開心。係咯，好開心可以推動到呢個經濟啦。學話大家話就係好開心啦。其實係我覺得最主要係真係神徒啦，真係好支持我啦。我知道大家都同我一樣係好重視今次呢個 project 啦。大家都知道今次呢個 project 對我嘅 career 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里程碑啦。呢一步係好重大啦，咁所以好有意義啦。咁所以神徒都係傾力去支持去買晒成個 collection 啦 ，sold out 晒啦。咁所以就係咯，真係好多謝每一位嘅支持啦，係真係 every step of the way， 大家都陪伴住我啦，同埋都真係用盡大家嘅100%嘅力量去撐我咯。咁所以係啦，多謝。嚟緊都會開始會係啲嘅支持嘅。當然啦，12月嚟緊，今年年底12月頭就會有個人自己演唱會啦，係咁幾多場暫時我都仲未知啊，係啦，咁但係就今次我已經開始進行緊㗎啦，就係講緊個 theme costume 我自己開始，我已經揾晒 reference 啦，個 theme 我自己揾咗啦，咁但係我仲未同監製去商討嘅，我諗住揾多啲 reference。做到好少少嘅文件出嚟先同佢講，咁係啦，咁同埋我喺自己學唱歌同埋跑步練氣所有而家收緊身所有嘢我而家已經開始進行㗎，咁所以冇話太早嘅，即係所有嘢都係越講好唔煩。係咪老地方啊？好熟悉咯，咁係啦，我照版主管都答俾你。OK。咁其實熟悉我嘅都知道係我喺任何演出都點都會 show 少少嘅，係啦，咁所以就今次會有一啲特別啲嘅 show 嘅方法特別啲嘅位 show 唔知唔知未諗下係做3屆。你可以 propose 嘅，再諗啦，但係今次我覺得大家會中意嘅，因為係一啲好實質嘅一個形象，叫朱古力嗰啲，朱古力，腹肌，咁我都好耐冇收過朱古力嘅，都好耐冇收過嘅，係咪？
又點樣先係新咧？好似我哋嗰啲一腳板咁樣咯，腳板新咯。地我原來由上年開始已經籌備啦，係啦係即係粗腳板。係好新嘅就好嘅 proposal， 接納。嗱，另外依家其實講翻賭場嗰啲，但係依家係正進行中嘅。不嬲都係進行中模式嘅，咁但係可能我拍完，咁可能又等一等，又再拍，拍完就等一等再拍，咁同埋有幾組係佢哋拍咗，但係冇我份咁樣，咁所以佢哋都係 keep 住不停地進行，咁只不過個時間點可能拉得好長點解啫？咁而家都係咯，我都仲係等緊通知，睇下下一次拍係幾時。咁進度大概我諗冇一半吧，冇我估啊，有我嘅部分啊，咁有我部分花份1/3啦，我有我嘅部分，咁但係我覺得如果成個係我諗接近1/3咯，我估嘅咋，我亂估嘅咋。其實唔係嘅，應該唔係嘅，係啦，咁所以就係咯，大家期待下啦，同我一齊都期待下。今次喺賭場我學到好多嘢。其實我淨係拍咗我諗4組或3組啦，咁但係其實我喺賭場身上係學到好多嘢嘅。咁其實係從佢教我嘅嘢啦，即係可能係因為好多我暫時拍咗嗰啲組數咧，我都係得1、2、3句對白嘅，好多時都係用眼神去表達嘅。咁所以好多時佢就叫我點樣去做得自然啲，唔好做太多嘢，係啦，即係越少就越好，越自然就越好，唔好過多。隻眼唔好碌嚟碌去碌太多啊！即係嗰啲沙石就盡量減少啦。咁呢啲都係我學咗好多嘅嘢啦。咁同埋我成日都留意住賭場去導其他演員讀嘅戲，咁你都會可以聽佢教人嘅時候，你都可以落到袋㗎嘛。咁所以都係咯，淨係4組都已經睇到好多嘢。暫時未有俾佢鬧，係啦，咁所以都幾順利啊！都冇讚我嘅，即係我唔知咩叫讚，即係可能話啱個 pick OK，或者幾好咁啊，咁呢個都算讚嘅。即係多唔多唔使 NG 嘅收貨啊？即係我印象中我 NG 最多次係三次咁咯。3次咯，係 around 3咯，3定4，3咯，係啦，咁所以都比我想象中順利嘅，係啦，順利嘅。都一定會重疊㗎，咁睇下大家點樣配合咯。咁但係而家兩邊我都仲未收到通知話幾時會拍，咁所以就係跟住再等通知咯。咁同埋因為 The Season 我收到嘅通知我我負責嘅係只係第1集嘅一個類似musical / 我唱歌跳舞嘅一個角色，咁所以就應該唔會涉及到太多我嘅時間去做呢一個 project， 所以大家都唔使擔心話會唔會同賭場套戲會撞得好交叉啊。解讀我自己解讀就係我好愛我自己嘅 fans 神徒啦。咁我同我嘅神徒係互相保護噶啦，兼且我用我嘅作品啦，同埋成績去保護佢哋啦。咁面前一切嘅所有謠言啦，你哋一向睇嘅即係一路以嚟睇到嘅謠言啊，被中傷啊，或者一啲假嘅是是非非啊新聞啊，咁大家就望住 while being protected by Anson Lo 咁樣咯，係啦，就係咁樣。但係你係冇刪走㗎，因為有啲人話你刪走？你刪走？嗰個過咗啲人。嗰人冇咗㗎，我唔會刪走。哇！我畫得好辛苦㗎，我點會刪走佢啊？我畫得好靚挑錯，我覺得自己個海係有深色嘅粉紅色，同埋淺色粉紅色嘅個海，我畫得好靚嘅，我係唔會刪走。係啊，大佬啊！我一張呢圖，我畫15分鐘㗎，大佬。
我連畫個心我都有黃色火同橙色火，佢哋嘅粗幼係唔一樣嘅。同埋神奇嘅頭同佢嘅頭髮個粗幼都係唔一樣嘅，所以我係打好多心機去回饋翻俾我嘅神婆。我點會刪咗自己張相咧？所以你嗰本都係神圖嚟嘅，神嘅 picture。係啊，N 神的圖。大家唔好亂諗太多啦，其實都只係一個我表達翻我對神徒嘅感恩嘅心啦，同埋我哋互相愛嘅感覺啦。咁所以其實都係我哋自己開心嘅一個福利圖咁樣咯。咁所以就唔使太多嘅揣測咯。其實都係所以 take it easy 咁就 OK 啦。